懶嘅人成績反而可能會越好。所以同學仔都知道咧，我以前中學嘅時候咧，係每日翻屋企咧都必須要瞓晏覺嘅。但點解都可以考到咁高分咧？話俾大家聽3個嘅秘技。我們會把握咧沖完涼同埋瞓覺之前嘅嗰個鐘嘅 gap time 咧，就去背書，將啲譬如 BA 必背嘅文字睇啊，或者會記咗入去。然之後咧，最好就錄埋音，見臨瞓前嘅15分鐘就會聽翻句。咁變相你瞓覺嘅時候，你嘅大腦就會自動幫你做一個 revision，變相好似你瞓緊覺，其實都係温緊書。同埋平時翻學放學咧期間聽嘅嗰個耳機聽入邊嘅歌咧，都唔係真係單純地聽歌。譬如英文歌就真係會去聽翻究竟嗰個英文嘅字啦，睇翻個 lyrics，去睇翻個意思，去學咗個 vocabulary。譬如中文嘅就睇會唔會有啲嘅成語，都會係抄低佢去學咗佢，甚至就會係將咧我哋之前去背書嘅時候咧所錄低嘅錄音啦，不停去再 release 去，咁啊鞏固自己咧嘅大腦入邊嘅記憶。所以好多普通見到啲學霸温書嘅時候，可能係聽緊歌，但其實佢哋唔係真係聽緊歌，而係聽緊佢哋自己要温嘅內容嘅。第3，同埋啱啱嗰度好中意瞓覺啦，咁而你瞓醒晏覺咧，通常頭嗰半個鐘係最清醒嘅時候嘅，所以就喺嗰個 moment 嘅時候就會去挑戰一啲咧我以前曾經錯過嘅題目啦。咁喺你大腦最清晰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你去拆嗰啲題目嘅時候嘅方法咧，係會比平時事半功倍同埋係快好多嘅。所以希望大家可以記住呢3個嘅方法，就算懶懶地瞓覺咧，都係攞到好成績。